係啊，你離開佢啦。見到我哋嘅優勢啊，見到我哋仲行緊啊。他好像沒有，佢好像沒有。唔係啊，佢拋嗰下嘢飛車嚟嘛。不管他，他都吹人家他。俾人出得嚟㗎啫嘛，呢啲咁嘅艇仔。不是，他沒有動力了。佢嘅動力冇啊。佢拋嗰下嘢咧，佢
飛車點啊？飛機啊！使夠，一直在浪裡邊轉。呢個好多骨嘅喎，係呢個係刺身。